Richmond 㗎啦 ，Richmond 我話咦你咁啊最好住 River Rock 啦，因為有個 SkyTrain 站。係啊。而家呢個係我嘅 lunch 嚟㗎嘛，我食咗早餐啊嘛。哇！流心蛋啊！哇！好嘢喎！嗰個pub 嗰個 bar 嗰度又係嗰個廁所好得意嘅。哇！你睇呢個廁所，全部係 unisex 嘅喎，所以佢都霸幾多位喎。